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今日呢，我會用雞髀肉同埋西芹嚟煮一個好清爽又好好送飯嘅餸㗎。咁首先呢，我呢度就準備咗2個嘅雞髀肉啦。咁我喺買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拜託咗雞檔嘅姐姐幫我起好咗骨㗎啦。咁買咗返嚟，洗乾淨，索乾水就可以用得㗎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煮雞肉嘅 idea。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切好咗嘅雞髀肉，我會稍為同佢做個調味嘅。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、1/4茶匙嘅鹽、1個茶匙嘅粟粉嚟幫雞肉調味嘅。跟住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3支，大概係400個 gram 左右嘅西芹嘅。咁我會撕走咗佢啲粗纖維啦。咁樣呢，一陣間啲西芹食落嘅時候就會爽脆同埋冇渣啦。我會將呢一個餸嘅食譜呢寫咗喺影片嘅最後㗎喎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將切好咗嘅西芹呢，擺落啲滾水度，飛水大概2分鐘左右啦。咁樣做呢，既可以縮短一陣間烹飪嘅時間啦，亦都可以令到西芹更加爽脆㗎喎。喺西芹飛緊水嘅時候，我會切少少嘅薑片啦，嚟增加呢一個餸嘅香味嘅。另外，我仲準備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羊肚菌啦。咁我就好鍾意食羊肚菌嘅，因為呢，佢唔單止香味濃郁，口感爽脆鮮甜，而且呢，佢含有豐富嘅鉀同埋磷，可以促進新陳代謝，增強免疫力，仲可以抗疲勞同埋提升記憶力添。咁之前呢，就有收到留言啦，就話羊肚菌入邊會有好多沙，問我呢點解唔剪開羊肚菌嚟洗嘅。咁而家大家睇到啦，羊肚菌入邊係非常之乾淨嘅，所以呢，只需要將佢表面清洗乾淨就可以放心食用㗎啦。
洗乾淨咗羊肚菌之後，細芹呢亦都飛好咗水啦。咁我會將佢撈起咗佢備用先啦。用個中大火燒熱咗1個湯匙左右嘅油之後，將啲薑片擺落嚟爆香佢啦。當聞到好香嘅薑嘅香味嘅時候，就可以將雞肉加埋落嚟，用一個半煎半炒嘅方法，炒到雞肉變成微微地嘅金黃色，就好似而家畫面你哋睇到嘅咁樣，就差唔多㗎喇。跟住呢，將羊肚菌加埋落嚟啦。翻炒均勻之後，我會加入大概50ml左右嘅清水，令到羊肚菌同雞肉嘅味道可以完美地融合嘅。轉用個細火，大概煮佢5分鐘啦。呢邊呢，我就會嚟校咗個醬汁先啦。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，1/2茶匙嘅粟粉，2個茶匙嘅豉油，1個茶匙嘅蠔油嚟 mix 呢個醬汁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啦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哇，好香啊！我已經聞到羊肚菌濃郁嘅香味啦。睇下羊肚菌變到閃靈靈咁，睇到係咪覺得好有食慾呢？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西芹加埋落嚟，炒均勻咗佢之後，將 mix 好咗嘅醬汁倒埋落嚟，繼續再炒多佢30秒，咁就差唔多完成㗎啦。睇下金黃色嘅雞肉脹卜卜咁，一睇就知道入邊包住咗好多肉汁啦。你哋係咪都已經好肚餓呢？咁我唔客氣啦，雞肉又嫩又滑又多汁，再加埋羊肚菌濃郁嘅香味，呢個味道真係令人一試難忘㗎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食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煮呢一個餸嚟俾你嘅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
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